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整咩呢？我就諗住呢，用呢個嘅蒟蒻意粉整一個沙律。咁呢個沙律呢，就會夠我食幾日嘅應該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將啲材料切粒粒，咁就有洋葱啦、青瓜、葱、牛油果、雞蛋、粟米同埋吞拿魚嘅。材料方面，你哋當然可以加減啦。唔要罐吞拿魚呢，就可以變咗一個 vegetarian 嘅沙律。我整下條片先會發覺，原來自己係冇教你哋落啲乜嘢醬汁。其實醬汁都係好容易嘅啫，主要係落咗 BB 頭蛋黃醬，不過呢，就係一半卡路里嘅。咁就加咗華沙比同埋檸檬汁。咁鍾意辣少少嘅朋友係可以加啲辣椒粉啦，或者可以加啲 Tabasco 都 OK 㗎。一陣間睇片呢，記住要睇埋片尾喎，因為又係例牌有啲好蝦碌嘅鏡頭啦。呢一個可以當係一個主食或者一個 side dish 嘅沙律都 OK 嘅，因為呢個蒟蒻意粉啦比較低碳水，咁同埋有牛油果啊、青瓜呢啲都係高纖嘅食物，所以都 OK 健康嘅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，麻煩就幫我訂閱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啲片出去啊！咁我梗係要懶靚㗎啦，將啲沙律倒落一個碗仔度，跟住就用啲青瓜、雞蛋整得懶係靚咁樣。呢隻蒟蒻意粉呢，就唔係周圍都有得賣嘅，我都淨係見過一笪地方買啫。就係呢個罐頭啦，懶醒用罐頭倒開完之後倒完啲粟米，打開個底，原來發覺，倒轉咗，擰轉邊就可以一掹就開到。